今日係一個星期六啊，所以呢個鐘數咧好多遊人，有人喺度劃緊艇仔啦，有人喺後邊嗰陣未開嘅燈度影緊相啦，唔知等陣會唔會開咧？嗱就係呢度啦，有一啲非機動遊戲啦，咁啊呢啲係適合小童噶啦。好，冇錯啦，就係呢部坦克車啦。咁啊見到河粉裏邊亦都肯定少唔到有芽菜啦，有葱啦，有洋葱啦。同埋雞蛋，不過比我想象中咧，X 好像好似唔算太多，我夾起一份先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，我後邊係17中嚇，咁大家應該熟知呢度係邊度㗎啦。好耐冇翻過嚟嘅觀眾咧，可能對呢度比較陌生。喺大概我個女出世嗰幾年啦，咁呢度仲係一條比較殘、比較舊嘅路嚟嘅。咁然之後隨住城市嘅改造啦，咁呢度咧嘅河涌全部重新整翻乾淨，咁亦都翻新過嗰條橋叫做月洞橋同埋狀元橋嘅。其實如果唔翻新咧，我都唔知道呢度叫月洞橋。今日我哋呢條影片係會同老婆去越秀公園裏邊嘅味道粥城食飯嘅，咁但係而家4點幾鐘，咁仲未嚟。我哋先從呢度出發，同大家喺附近睇下先。咁呢度就係我剛才所講嘅狀元橋同埋月洞橋啦。我記得當時咧，我落班啦，係會經過呢度踩單車。當時有一段時間我踩單車嘅，係會經過呢度翻屋企嘅。咁嗰陣好似改造中啦嚇，而家當然變得好靚啦。咁喺等緊老婆嘅時候，我肯定會經過越秀山㗎啦。咁上次我哋去越秀山睇花燈，乜都睇唔到嗱，大家留意翻早前嘅影片啦。咁我想今日去金印遊樂場啊，或者睇唔睇到鎮海樓附近啦？鎮海樓我就唔入去啦，裏邊係一個博物館嚟嘅，可以入去睇下。咁另外咧，廣州呢幾日天氣好反覆啊。嗱，今日係星期六嚟嘅，咁喺星期5，即係琴日啦，我哋去直播嘅時候，大家如果有留意嗰條片嘅話咧，都知道哇，好鬼熱，我仲要飲汽水先至得。再推前一日，我哋係去拍攝幸福路㗎，當時仲落住毛毛雨。咁據天氣講咧，今日係會落雨同埋會有回南天，但係琴晚又變凍喎。因為廣州嘅天氣咧，去到春天嘅時候咧，都係好似嗰啲妹妹仔嗰啲心情咁啊，話變就變啊，捉摸不定嘅。咁而喺我面前咧，就係大名鼎鼎嘅17中啦。咁17中咧係有高中部嘅，所以咧即使今日係其他學校放緊寒假都好啦，佢哋有啲同學仔都係要返學。我都見到好多同學仔呢個時候放緊學。咁而喺我面前咧就係小北花園啦，轉咗過去會去到越秀北路啦嚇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小北花園以前係咩樣嘅咧？我記得㗎，因為我成日坐車會經過㗎嘛。而家已經變到咁靚啊！有仲種咗好多花，仲有幾棵羅漢松添。咁我哋會喺前邊越秀公園呢個側門入去嘅。今日係一個星期六啊，所以呢個鐘數咧好多遊人，有人喺度劃緊艇仔啦，有人喺後邊嗰陣未開嘅燈度影緊相啦，唔知等陣會唔會開咧？
我先同大家喺度附近行下先，因為之前幾次嚟呢，其實都係譬如話直播嘅時候啦，朝頭早嚟都係啲老人家退休工人啊喺度做緊晨運咁嘅。咁啊，其實當時冇乜人，但係今日就唔同啦，超多人喎。嗱，面前就係東秀湖遊艇埔啦，哇，幾多人喺度划艇仔，真係數唔晒有咁多個。而且咧，大家唔知睇唔睇到，我睇到啦，湖上邊咧仲有兩隻黑天鵝喺度嚇，又係划緊艇仔啊！我都唔記得邊次嚟啦，曾經仲話呢度嘅兒童遊樂園咧，唔知係咪荒廢咗？唔係咯，我轉個鏡頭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就係呢度啦，有一啲非機動遊戲啦，咁啊呢啲係適合小童噶啦。咁而前邊咧就係玩緊一啲都係小童嘅機動遊戲。哇，仲有啲小朋友喺度跳高添，東秀兒童樂園。嗱，喺極遠處咧，大家可能睇唔到啊，仲有孔雀添喎。不過遊人係過唔到去嘅，只能划艇仔嘅時候咧喺遠處眺望咯。咁而喺湖上邊咧，仲見到有啲鴛鴦啊喺度喺條船隔離喎，幾寫意，一家人喺度坐緊划緊艇仔啊，餵鴛鴦。咁啊，睇完而家啲小朋友嘅玩意，就睇下我嗰個年代嗰啲玩意啦。就喺前邊去嘅金人遊樂場。不過啱啱收到一個好不幸嘅消息咧，就係我老婆因為身體唔舒服啊，好似話喉嚨痛定唔知眼瞓喎，咁所以唔過嚟。今晚去竹城只有我一個人嘅啫，食唔晒打包俾佢啦。其實咧，今日係農曆假期之後第一個假日嚟嘅，第一個星期六嚟㗎。咁有好多市民啊，可能之前出咗去外邊玩啊，又或者到處拜訪親友，咁啊未有時間喺廣州市內遊玩嘅話咧，好多都係今日過嚟啊，完成心願。大家睇下幾多人，我都好耐未見過越秀公園上邊有咁多人。哇！我哋終於嚟到金印遊樂場啦，真係晚晚都諗唔到咁多人嚇。我對上一次嚟咧直播嗰陣咧，係得一個阿伯喺度行過嘅啫。咁啊，首先有面前耳熟能詳嘅碰碰車啦，都唔知俾唔俾我玩啊嚇。咁啊，隔離仲有一個小型嘅過山車，好似唔知道空中飛鼠定乜嘢嘢嘅。咁而上邊行緊呢個就係唔知叫咩軌道啦嚇。以前我細個都有玩過嘅，其實都幾驚㗎喺上邊。咁當然肯定又唔少得前邊呢一個音樂咁強勁嘅，坐住喺個天度飛嚟飛去嘅啦。唔知我敢唔敢玩一次呢？個老婆冇過嚟。好玩係不可能嘅，睇人玩就梗係冇問題啦。咁我哋就今日呢部分咧，差唔多行完啊。唔係，我記得前邊仲有部坦克車嘅，唔知而家仲喺咪度咧？其實係喺度嘅，因為我之前見過噶啦。我哋去睇坦克車。好，冇錯啦，就係呢部坦克車啦。諗唔到我細個嘅時候咧，佢喺度，到依家都仲喺度喎。咁而鏡頭往右轉咧，上邊仲有部飛機嘅添。原來呢個坦克車咧，以前係曾經參加過戰爭㗎嚇 T-52型坦克車。我記得以前咧細個頑皮嘅時候，仲會喺度擒上去添。哦，原來個飛機咧係唔可以入去㗎。係啊，但係可以喺離遠呢度欄杆外邊觀看咯。哇！呢架飛機真係殘舊，都係拍電影都得喎。咁喺飛機隔離咧，仲有一
個火箭炮啊！咁原來咧呢個炮叫山地炮啊，參加過好多戰役噶咯喎，有遼瀋啦、平津啦，同埋解放廣州。不過對呢啲我都唔係非常感興趣啊！我最感興趣嘅係食。接落嚟我哋就會往北門嗰個方向啊，竹城嗰度出發嘅。因為而家已經係5點鐘啦，餐廳係5點鐘開門嘅。呢個竹城比較得意嘅，佢其實係24小時營業㗎，裏面環境都好。上次老婆去睇過啦。咁據說咧，到夜晚11點鐘啊，之後仲會有新鮮豬雜就係咁。不過可惜今日我哋就食唔到新鮮豬雜啦。但係據說其他嘢都好好食嘅，快啲行啦！首先粵式餐廳梗係唔少得雞啦，88蚊半隻，鮑魚刺身480蚊一隻㗎啦，又或者濃湯鍋煲仔翅啊，係168蚊一位嘅，仲有呢個紅酒鵝肝刺身198蚊一份。咁如果我食咗呢啲咧，翻去俾個老婆知道咧，嚼到我妖飛嘅。咁但係其實食嘅小菜咧都唔平㗎啦，譬如話有呢個順德蓮藕。煎蓮藕餅43蚊一份，又或者呢個煎釀尖椒啦，都係43蚊一份嘅。哦，原來粥係喺呢度嘅。嗱，佢呢度寫住係98蚊，係一個中鍋嚟嘅。咁無論點講都好啦，我都係揀個中鍋啦。佢可以喺下邊選3樣嘢啦，豬腰、豬潤、肉片、豬心、花蟹。譬如話荔灣艇仔粥啦、鴿底粥啦，呢啲都係68蚊一鍋嘅。最平仲有瑤柱、腐竹白果38蚊，呢啲太過普通。好，咁落完單啊，真係有趣啊！啱先冇影低俾大家睇，因為始終唔係太方便嘅，可能真係人手極為緊缺。無論沖茶啦，到落單都係我自己寫嘅。我真係第一次，我對上一次咧落單自己寫，應該係喺新塘做緊嘢嗰陣咧，嗰個老闆娘一個人喺一間鋪，我哋3個人去食嘢，咁寫落單寫雞字唔識寫嗰陣咧，真係10幾年前嘅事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時間係充足嘅。咁服務員哥哥亦都好 nice，佢話真係人手唔係好夠，可能需要等好耐。我話就算一個鐘頭都冇問題嘅。咁可能因為啱過完年咧，好多人未翻嚟，未開到工。餐廳呢度環境真係幾好嘅，真係幾好嘅。樓下1樓係冇位，原先我想坐樓下1樓嘅，所以就搬咗上嚟2樓。好啦，我哋慢慢等嘢食。我叫咗3樣嘢食嘅，一個豬雜粥啊，豬雜粥肯定要食嘅。另外一個係 XO 醬雞蛋炒河粉，再嚟仲有就係河蝦嗰個紫蘇葉河蝦，呢成晒打包拎翻去俾個老婆咧，無論蒸翻啦或者炒翻啦，佢應該都幾滿意嘅。好，我哋進入漫長等待。所謂年終有序就係咁啦，啲嘢食就送咗上嚟啦。首先咧，同大家講下呢個，哇咁大份嘅炒河粉。咁我會同大家酥完之後咧，我就擺落個盒度，間攞翻去俾老婆食。然之後仲有呢個拎唔起啊，就係最先送上嚟嘅豬雜粥啦。呢個係中份嘅，好似係58蚊。裏邊嘅料同我想象中差唔多啦，但係個粥底睇上去都幾綿滑㗎噃。不過粥呢啲咧打包就好似唔係幾好。我咁主力食多啲粥啦，至於個粉就輕嘗即可。好，咁我試下個粉先。見到河粉裏邊亦都肯定少唔到有芽菜啦，有葱啦，有洋葱啦，同埋雞蛋。不過比我想象中咧，XO 醬好似唔算太多。我夾起一份先。我諗住係咁嘅。粥咧就我自己盡量食到幾多就食幾多，就唔打包啦。咁另外嗰2份咧就起碼夾一半俾個老婆啦，係咪？就算翻到佢話，哎呀冇乜胃口食喎，咁都可以留翻聽日食都 OK 嘅，其實。哇！咁睇上啲粉其實佢炒得都幾唔算話黐得好犀利嘅喎，係咪？大家睇見啦。好，咁個兜裝滿啦，剩低就我食㗎啦。
喺我北緊粥嘅時候咧，呢、個生坑螺唔係生魚蒸河蝦仔又上咗嚟喎。如果呢餐咧唔係要打包翻俾我老婆咧，我可以寫包單，一定食唔晒。暫時估計應該埋單200蚊應該落到樓㗎啦。咁啊，通常我哋出去食嘢咧都係200蚊左右，差唔多㗎啦。好，咁我食粥啦。佢好佢好，佢豬潤咧，大家同我食過好多次都知咧，豬潤同埋煲粥咧好考功夫啊。等我試下會唔會好老先。好，睇下嚿豬潤嗱，佢係厚切嗰種嘅喎，幾有膽色。通常咧厚切嘅咧好難把握火候㗎嘛。啱先食咗嚿豬肉啦，迫不及待我已經幾嫩嘅喎，真係幾嫩嘅喎，我好期待呢嚿豬潤。好爽脆，我包紙巾先，唔好意思，我攞紙巾，真係好爽脆啊！一啲老嘅感覺都冇，因為豬潤老咗之後咧，會有嗰種粉粉地嘅感覺咁啊，佢係完全冇喎，而且仲係切到咁大嚿添。試啖粥咧，我哋豬雜粥其實我都唔係成日食，豬雜咧其實我自己都 OK 嘅，豬潤啊、豬腰啊、豬腸啊，全部都可以嘅，幾好食嘅。咁最中意嘅梗係豬潤啦。好，我哋嚟試下呢個應該係豬腰。豬腰，哇！佢切到幾靚，係咪？佢將個豬腰咧切到好似一條，我都唔識形容啊，好似一條花咁啊，幾有質感喎。豬腰咧喺豬雜眾多豬雜裏邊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太喜好嘅，咁啊好怕佢裏邊有一啲嗰陣腥味啊，唔知呢個會唔會有咧？我並不擅長食豬腰，但係冇我唔中意嗰陣味道嘅，OK 嘅。咁但係正如我剛才所講，我唔擅長食豬腰啊，佢好似冇咗嗰種爽脆嘅感覺咯。豬腰食唔食爽脆嘅，真係不得而知啊！咁如果話呢個生坑魚蒸河蝦仔，仲有紫蘇葉係賣相同埋佢個圖片不符咧，但係食起身就截然相反啦。大概10多年前啦，我經常去從化出差啊，咁一出差坐喺度圍山，梗係要去生坑攞生坑魚嘅。咁眾所周知，其實邊有咁多生坑魚啊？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佢呢個生坑魚咧係有少少走過油嘅。係啦，有少少走過油嘅，食落去有少少脆，咁蝦也是如是，亦都係輕輕走過油，確實係我喺從化食過嗰種味道嚟嘅，都好耐未食過呢種味啦。咁如果夾啲生坑螺同埋呢個河蝦仔，再不少少粥。就係我以前成日去從化咧，有時候啊做嘢做晏咗啊，咁樣冇嘢食去嗰個餐廳咧，咁就會點一味咁樣嚟食噶啦，送住食幾過癮㗎。剩低呢啲我食嘅，嗰啲已經打包好俾個老婆啦。咁我哋嚟試下個沙河粉先啦。啱啱我輕輕食過一條，眾所周知啊，我成日講啊已經，我對河粉咧認知係比較深嘅，以前攞過貨啊嘛。佢哋呢度啲河粉咧，唔似係喺龍津路攞貨嗰啲，咁梗係啦，點會去龍津路攞貨啊？係咪？佢係屬於嗰種咧，因為河粉咧係有優粉同埋米粉㗎，佢係唔係優粉嚟嘅？優粉即係嗰種有少少透明嘅薄黐黐嗰種咧，佢薄但係又唔係優粉。咁啊，通常我哋會中意食米粉多啲嘅。通常咧，如果係米粉嘅咧，佢係會易斷啲嘅。呢種咧係唔似優粉，優粉因為係會更薄更透明，佢既可以做到薄，又唔係好似米粉咁容易斷啊，幾過癮！等我試咗再講，係咪真材實料？佢既薄咧，又有米味，就唔似話嗰啲優粉咧，即係透明薄嗰種啊，冇米味嘅。但係呢種咧，既有米味又薄，而且不單止如此，仲會冇咗優粉嗰種韌口嗰種感覺，啊真係幾好喎！呢個河粉咧係我近期食過嘅河粉最好，因為大家要知道，其實我對河粉咧或者豬腸粉要求係極高嘅，好多時候咧好難滿足到我，但係呢個係可以滿足我。我覺得成餐咁多嘢，味道嚟講呢個真係最好嘅。
差少少嘅就係 XO 醬好似少嗰啲啦，好似冇落咁。哦，原來佢哋嘅燒牛粉咧係現場即刻做嘅，真係燒雞粉嚟㗎。原來靚嘅燒雞粉係咁好食㗎。嗱，係咪？怪唔得佢哋啲燒牛粉咁特別啦。原來唔係攞貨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食飽啦，哇，真係幾好喎！總共最尾埋單加埋先至係180蚊，如果唔加嘅話，160蚊有咁大袋係要打包。咁當然啦，有觀眾就話你點買平嘢？我哋冇乜錢，梗係要食啲平嘢㗎嘛，係咪先？唔通食鵝肝咩？係咪480蚊一粒？咁總體嚟講咧，令到我最意外驚喜，反而係嗰個河粉啊！佢真係用燒雞撈出嚟拉出嚟㗎。咁啊啱先大家都見到㗎啦，怪唔得佢咁薄啦嚇。窩腩粉我食過，我去過萬壽路食過啦，係咪？我又去過番禺南村食過啦，還可以食過咁多次窩腩粉，呢度真係最好嘅。食上居我未去過，芳村食上居我未去過，期待嗰度我都好期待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咯喎，拜拜。咁大家知道以後嚟越秀公園行完咯喎，有咩好嘢食就係呢個味道粥城，果然好味道啊！打包翻俾老婆，真係仲有咁多㗎啦，冇花架㗎，係咪？